知唔知道我手上揸住到咁大嘅針筒係用嚟做咩嘅？大家又話我收一次啊！有好多朋友仔問剎車油需唔需要定期更換？嗱，今日我就係用一部車做一個剎車油保養嘅流程俾大家睇睇。我哋第一時間先測佢嘅剎車油含水量係幾多？嗱，呢度剎車油我哋睇啦，好明顯已經係變晒顏色啦。嗱，我哋而家測下佢個含水量先。嗱，已經去到3.0啦。嗱，我哋再睇睇呢度啲油啊變晒顏色啦。嗱，好似呢種情況下，剎車油含水量嚴重超標。如果你唔及時更換呢，就佢長時間高溫行駛，入邊剎車油管入邊會產生咗氣阻。如果你一落斜坡嗰時踩剎車，就造成佢剎車距離長。嗱，你都用咗2年嘅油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倒瓶新嘅油出嚟先。而家我哋攞瓶新嘅油出嚟先。新嘅油係透明嘅。呢新油，我哋再測測新嘅油嘅含水量咧。嗱，佢出現 OK 咁樣嘅，睇到未？嗱，我哋而家又直接拉過呢度對，嗱，我又到呢度，嗱，呢度好明顯啊，好明顯變質都有。呢個就係測嗰啲含水量噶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先將入邊嗰啲油全部抽晒出嚟，再排好。好，我哋而家唔用呢個針筒抽啦，直接用氣抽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先將總泵啲舊油抽晒出嚟。好，而家抽乾淨啦。跟住加入新油。嗱，新嘅油係咁樣嘅。我過嚟睇睇。同頭先對比下，嗱，呢啲透明嘅，好，跟住仲要喺底下抽出嚟嘅。嗱，好，我哋而家上面加咗油啦，跟住到下邊個分泵，我哋先將嗰個分泵放油螺絲鬆咗去，嗱，跟住吸呢條管入去。嗱，而家啲舊油全部抽晒出嚟啦，好似咁樣操作。就可以保證你個愛車個剎車保持最佳嘅狀態。我哋4個轆都係咁樣操作，都係連續排2處嘅，將入邊嗰啲油全部抽出嚟，再加翻新油，咁樣就得噶啦，就咁簡單。好。